佢唔開心啊！等嗰啲男人嚟整嘢啊嘛！你嬲我係咪啊？唔係，我話你嬲我，唔係我嬲你，我都唔嬲人嘅，我都冇隔夜仇噶，我冇仇人嘅。唔係，我話你唔開心，我講你老婆你就好唔開心。點解又話去旅行嘅？點解啊？佢嗰日話去旅行噶。點解你唔去啊？點解你唔去啊？唉，阿時大家都幾廿歲啦，大家你就下我就下你哋就算啦。你又好衰唔衰又趕鬼咗人哋，等人哋入房我冇房瞓。佢話你無端端趕鬼咗佢，我係死咯！如果天冷咪慘，你又冇地方瞓又冇被冚啊！佢日日都有。點解我俾錢佢啊？佢俾錢我邊有錢俾佢啊？嗰啲又唔係我嘅，嗰啲個老公嘅關我鬼事啊！關我咩事啫？又唔係我話事，真係啊！嗰條衰公講啊！分鬼啊佢啊，邊有得分俾我啊？一個毫子都冇啊！佢瓜咗老襯啊，一個毫子都冇啊！佢都信唔過我嘅。你而家喺邊度啊？喺屋企啊？屋企你嚟我度啦，我有榴蓮俾你食啊！點會啊？係啊，嚟我度啦，我俾啲榴蓮你食啊！交位九月翻嚟咯，讀完啦，搵嘢做搵唔到啊邊個？翻嚟香港咯，個大仔又做緊嘢，係啊，佢哋又做會計師咯。係啊，梗係香港啦，英國搵鬼到嘢做咩？咁我唔知啊，佢啊，我聽佢講話唔好賣喎，得閒就入去試下喎。放下假入去試下喎。英國經濟好差㗎，搵唔到嘢做啊。我隻腳不嬲都係咁噶啦，冇嘢啊！我身體有咩？我周圍去啦，周圍去逛啦。不過而家天時太熱啊，我都唔出街啊！一係就去麥當勞坐下。咁你睇到晒㗎，淨係影我啫嘛。睇唔到，冇錄音㗎，嘉龍話冇錄音㗎，淨係影人㗎咋。你傻啦你啊！如果我有睇到，佢驚我喺廚房整嘢有事啫嘛。冇事就好啦。又係熱到死啊！呢幾日冇出去啊，好熱啊！梗係開啦，唔開冷氣，我3部冷氣都換過晒啦。係啊，換下而家我又等嗰條友嚟同我整門咯。哎呀，咁耐時間啦，我嗰個廳換開咯。